之前咧，我係加咗張相噶嘛，透過個 AI 加落去噶嘛。咁但係咧，我依嚿雲咧就遮住咗佢啦，係啦。咁我點樣控制嗰啲物件嗰啲先後次序咧？係啦，就會喺呢度做啦，就係、右上方呢個位置，係啦。喺位置呢一度，你就可以好快脆咁樣安排而家選擇咗嘅嗰樣嘢放喺前邊定放喺後邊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譬如我而家譬如向後咁樣，咁你見到佢冇遮住嚿雲咯，即係冇遮住我呢張相咯。OK， 好啦，再複雜啲，呢度圖層就會顯示晒成個專案所有嘢，邊個先邊個後。啊，最頂頭嘅就喺面前，最下邊嘅就喺底下，喺度見唔到，因為喺下邊，因為啱呢度。啊，呢度明唔明講乜嘢？嗱，其實佢有個盒同埋個蓋咁樣嘅盒蓋。係啦，清唔清楚？即係話呢度咧係表達得到嗰個所謂嘅圖層個 layer 邊個先邊個後。咁原來咧嗰個控制好簡單嘅啫，就係、你可以喺前面咧六粒點咧就拖上拖落，就可以改變到嗰個先後次序㗎啦。清唔清楚？係啦 ，OK， 係啦，呢度咁啊記住啦。咁同埋拖嗰陣要留意下嗰條紫色條線啊，放喺邊度啊？係啦，清唔清楚啊 ？OK。好嗱，呢個就係咁簡單嘅嗱，即係當你加咗好多元素入去嘅時候，係啦，要控制擺點頭擺底咁樣啦，得唔得？嗱，咁你就要透過呢個位置係啦，咁啊喺左手邊，最初頭可以用排列嘅啊，甚至佢都有排列排前啊、排後啊，下邊啊擺至中啊，呢啲都好簡單，至中垂直至中啊，擺中間呢啲都好容易做嘅，得唔得？哇，複雜少少就係圖層呢度更上層樓啦。清唔清楚 ？OK， 好嗱，咁啊呢度咧俾大家自己試一試。